西瓜開箱，呢個西瓜咧係喺 Costco 度買嘅，好大個喎。咁咧佢呢度咧係寫住喺 Arizona 個框嗰度種出嚟嘅，咁唔知靚唔靚啦。而家試下開箱睇下，唔知夠唔夠力喎咧，用刀。希望好啦。係啊，希望開箱成功啊！唔好令我失望，好大個西瓜係7.99，即係8蚊啦。嗱，準備咯喎，西瓜開箱，boom！哇，好犀利，好靚啊！今次個西瓜買得好好啊，好大個，起碼有超過15磅咯。好，開西瓜箱，完畢。